大家好，我係 Hugo 喺我身邊嘅係小七，今日同大家一齊嚟開箱試玩一下呢個咩嚟㗎？冇錯，就係 TCL 最新嘅啲生巴係呢個 TS9030呢個 Ray Dance 啊！呢一條生巴咧就係 TCL 嘅。今年喺香港會推出嘅一條杜比 Atmos 嘅生巴啦，咁啊今年 CES 嚟講咧 TCL 嘅參與度都非常之高嘅，咁而呢一條嘅生巴咧就係啱啱到港咧，係即將會推出去呢個家用市場啦。最勁啊會係佢係用一個3.1嘅一個spec 咧已經做到一個 Atmos 啦，同埋其次佢支援呢個 ARC 啦，同埋佢個身價可以 keep 到喺 around 係3000零蚊嗰個 range 嚟講，我覺得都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冇錯啊，咁啊除咗之外咧，佢亦都有呢一個無線超低音嘅幫助啦。咁啊喺呢個價位究竟可以出到啲咩聲效俾大家咧？咁我哋不如同大家一齊開箱實試一下咧。咁正題之前提下大家記得 CLS 我哋啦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同埋最尾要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咁講翻啲生巴先，盒方面其實我已經見到外觀大致上係點啦。咁咧佢係 highlight 咗佢個 Ray Dance 嘅技術啦，一個 3D 嘅音場技術啦。咁佢仲支援呢個 Atmos 啦、Chromecast 啦、AirPlay 啦。咁喺配件方面，除咗生巴同埋subwoofer之外咧，佢仲有一支遙控器啦、一條光纖線啦、一條 HDMI 線啦、一個 wall mount 架啦，最尾仲有一個說明書添。咁喺配件方面係咁多啦，我一齊砌下好似生巴去試一試嘅效果點先。咁而家個生巴同subwoofer拆咗出嚟啦，咁睇下個外觀有啲咩睇先啦。咁佢呢個其實係一個3.1嘅系統啦，咁所以其實佢咧呢個生巴嘅個面咧，其實佢有3個單元喺度啊。咁一個左右各一個啦，咁中間咧有一個叫中置單元，係令到嗰個對白更加清晰嘅。生巴頂咧佢有啲實體件啦，咁啊除咗係開關啦、大細聲啦，咁仲有 input 咧都可以喺度做一個簡單嘅一個操作嘅。咁一齊去望下個 pad 先啦。咁喺右手邊咧，佢有2組 HDMI 啦，咁喺一組 in 一組 out 啦 ，out 嗰個支援嘅 ARC 咧，咁喺另一邊咧佢有一個 aux in 啦，一個 USB 啦，咁仲有個光纖啦，咁最尾仲有一個供電位添。咁最窩心嘅地方，我整個外蓋啊，咁你裝咗之後咧。佢仲預咗個窿窿咧俾你走線嘅，咁我覺得幾型幾窩心嘅。咁佢另外仲有一隻無線嘅subwoofer啦，咁上邊有佢呢個 TCL 嘅 logo 啦，咁喺下邊咧你會揾到一個6.5寸嘅下向式嘅一個單元啦。咁喺後邊啦就見到一個氣孔啦，咁大家喺擺放嗰陣時要留意唔好太貼近牆啊。咁外觀就睇完啦，咁我而家嗱臨揾套 Netflix 嘅戲去試一試效果點先。To drive a lap fast, it's all rhythm and feeling. 咁我頭先用咗一個 Netflix 做一個 source 啦，經呢個 ARC 回傳咗一個 Atmos 信號俾啲生巴啦。聲音方面，我覺得佢有一個 Ray Dance 嘅一個加持力，咁變咗話係嗰個聲音嗰個擴散度嚟講咧，都算係都有唔錯嘅一個效果咯。讚一讚地方就係因為佢有一個 separate 一個獨立嘅一個中置聲道，咁變咗人聲同埋嗰個背景嗰啲 background 或者車來車往嗰種感覺咧，見到個分離度咧都係做得唔錯。其次我覺得都係要讚日佢嗰個生巴個設計。因為佢嗰個用咗個弧形擴散嘅一個設計啦，令到嗰個氣氛、嗰個氛圍都唔錯咯。個 Netflix 嘅效果嚟講，呢啲生巴係做到佢個水準咯。決定咧揾嚟呢個 Xbox 嘅 Series X 啦，咁我會用呢個 Netflix 做一個 source 睇下佢呢生巴可唔可以過到佢個 Dolby Vision 嘅信號啦。咁而家 Xbox 就駁好咗啦，咁我而家 click 入去 Netflix 嘅 app 度睇下佢過唔過到 Dolby Vision 先。好啦，咁頁面出咗嚟啊，咁見到成功咧點着咗一個 Dolby Vision 嗰個 logo 啦，咁證實咗呢啲生巴啦可以 pass through 到呢個 Dolby Vision 嘅信號嘅。我另外仲會揾隻 4K 碟啦 John Wick 3咧去試下啲生巴嘅效果啦，同埋最尾我會聽下首歌嘅，睇下啲生巴喺聽歌方面嘅表現係如何喎。嗱，呢一條性價比咁高嘅生巴嚇，咁啊只係賣3000幾蚊嘅3.1生巴，我都好想實試一下佢嘅音效嘅係點嘅。咁所以咧，我就揾咗呢一個 4K UHD 嘅 Spider-Man 第2集咧嚟去試一試啦。咁啊揾咗咧有一場戲咧，佢哋喺歐洲咧就大戰過一隻唔知乜鬼嘅怪獸嗰一段啊。咁因為我貪佢咧，其實因為隻怪獸大啦，咁有時一錘揼落嚟嘅時候，我哋會聽到咧啲空間感嘅效果嘅會比較明顯。我自己就會轉個唔同嘅模去玩啦。我覺得
得咧佢係以氣氛為主嘅一條3巴嚟嘅，你會聽得到個環境嘅氣氛聲，個包圍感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咁而且咧，因為佢嗰隻 subwoofer 嗰個6.5寸嘅低音盤咧，其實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咧你會聽得到咧佢嗰種嘅浸淫式嘅重低音咧喺度不停咁樣擁住你個視聽空間啊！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幫到手㗎。我試過用佢嗰個 surround on off 個 mode 去比較過咧，其實 on 同 off 咧頂層嘅空間，我覺得唔係話好明顯、好鮮明嘅啫。咁而且左右嘅空間嘅定位咧，都唔係話好仔細地可以俾你數到邊個位邊個位。係偶爾間啊 Spiderman 有一下射嗰個蜘蛛絲嘅時候，去掹一啲嘢嘅時候，可能我會聽到我左手邊度有一件嘢飛咗過去咁樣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佢係以呢一個嘅震撼力同埋包圍感咧嚟去做出嘅效果嘅。咁的確啊，佢自己喺嗰個宣傳嘅單張上面都係寫佢3.1嘅支援杜比 Atmos 嘅3巴啊，咁都算係一個非常之誠實嘅產品。咁啊，如果大家咧都係希望可以喺屋企平平地咧，就有一條3巴可以幫補你睇戲嘅時候咧，增加嗰個氣氛效果咧，我覺得呢條3巴係值得一試。咁我講一睇戲先啦。咁睇戲方面，我覺得呢個3巴咧，佢喺嗰個聲音方面係偏向於低音響，咁變咗話可以營造一個唔錯嘅一個亮感咯。咁我想講就係因為佢嗰個聲音偏向於低音響，所以變咗話喺嗰個 default 嘅情況下咧，嗰個軌跡嗰個清晰感咧可能會略為遜色咗少少。不過唔緊要，佢其實喺遙控器上邊咧，佢有一個叫 trombone， 即係講緊係高音嗰個部分咧。我建議其實佢有1到5格可以揀，咁大家可以考慮校到去譬如話2或者3咧，你聽到其實嗰個空間嗰個定位感啊，或者嗰個分析咧，佢會出得翻嚟嘅。咁至於 bass 嗰個部分咧，我覺得可能略減翻少少嘅話咧，變咗個聲音嗰個平衡度會更加好咯。咁啊，呢個係我睇 Netflix 嘅觀感啦。咁其次就係去到睇碟啦，睇到 John Wick 第3集佢最尾佢哋有一個駁火器啦。其實你聽到都係嗰啲子彈聲咧，喺個3巴做出嚟嘅話咧，佢都有一個基本唔錯嘅厚度嘅。再加埋佢個 background music 咧，喺呢個3巴，因為佢係可以真係 support 到一個 Atmos 嘅一個曲定啦，咁變咗就話可以做得翻嗰個氣氛出嚟咯。咁最尾一個部分我係用咗呢個 Tidal 啦 ，Chromecast 咗呢個 Laura Jones 嘅一首 Don't Know Why 去呢支3巴度聽啦。咁其實我聽翻其實呢支3巴咧喺嗰個聲音厚度，特別係人聲嗰部分咧，個還原力我覺得算係相當之唔錯嘅。聲音嗰個飽滿程度咧，以呢個3巴嘅一個價錢嚟講咧，我都算係滿意嘅。同埋其次想提一樣嘢就係你可以喺翻嗰個 Google Home 咧嗰個 setting 裏邊咧去調校翻嗰個高音同埋低音嗰個比例，咁變咗就話聽起上嚟嘅話會更加貼合大家嘅口味咯。同埋我覺得嗰個低音嗰 part 咧會係佢成個系統嘅一個亮點啦。咁值得一提嘅就係呢3巴啦，佢淨係可以支援到呢個杜比同埋佢嘅雙容嘅信號。咁如果大家要播一啲譬如話 DTS 啊或者係 DTS:X 嘅 source 嘅話，你需要將個曲頂轉翻做 PCM 或者係將個 re-encode 翻做杜比嘅話咧，咁佢就可以順利出聲㗎啦。咁最尾其實想提下啦，佢一個遙控器上面咧啲功能其實都幾實用啊。譬如話佢一個叫 Vertical Surround 啦，咁係一個3D 嘅音場模式啦。開咗之後你聽到明顯嗰個聲音嗰個包圍感啊，會更加圓滿啦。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係呢3巴我估佢唔到都會有一個功能咧，就叫做 AV 聲啊。咁啊即係類似好似 lip 聲嘅功能啦。你發現可能個 source 同個聲音個口型唔係好對啊，咁你可以透過呢個功能去調節翻啦。咁整體嚟講，我覺得嗰個配套都算係相當之完善嘅。咁今日嘅評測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段片咧，記得俾 like 啦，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最尾撳埋個鐘仔咁啊 update 嘅話，第一時間揾你㗎啦。